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爆胎。咁呢條片呢，其實冇咩嘢講嘅，只不過呢，我係見啲留言入邊有冇咩問題，咁我又就嚟啊，仲有8個訂閱，我又到30又要 Q&A 啦。咁大佬，你哋唔留問題，我點 A 啊？你唔留 Q，我點 A 啊？咁點拍 Q&A 呢？即係我呢條片呢，就係希望大家留多啲問題，即係留咩問題呢？唔係叫你哋問我啊，考試排第幾啊？呢啲我係冇心情答你嘅，因為一諗到考試，我要做咩？我要揾窿捐啊！死開！點解講到考試我要揾窿捐呢？因為我考試一啲都唔好，我考試係問邊入精英班，即係同埋呢，我最想大家留啲咩問題呢？唔好問嗰啲咩，即係我識得一個朋友啦，好腐嘅，大家知唔知咩叫腐？即係腐女嗰啲啦，係中意睇人哋 BL 嘅。如果唔知道咩叫 BL 嗰啲呢，就唔好知，知道嗰啲就繼續知啊。BL 呢，即係一啲唔係正常嘅嘢啦，總之。咁佢如果我覺得佢呢會問，喂，你係咪 BL 啊？咁樣。咁我就都唔知答唔答佢好，因為其實我係正常嘅，我一定唔係 BL。如果你知道我講緊某某人嘅話，同佢講返。如果你係嗰個某某人嘅話，我同你講唔好問呢啲問題，OK？好啦。咁大家記得問啲問題啦。咁我最想大家問啲咩問題呢？其實正常少少就好噶啦。即係可能問即係可能我啲好多人都會已經知啊。點解你會叫爆胎啊？你幾多歲啊？幾年級啊？點解會開 channel 啊？嗰啲等嗰啲啦。咁就唔好即係留啲好古怪嘅問題啦，即係唔好問你電話幾多號啊？唔好問你屋企喺邊啊？唔好問一啲即係好 secret 嗰啲問題啦，係咯，因為係有私隱噶嘛，即係人會有秘密噶嘛，所以就問翻啲正常少少嘅問題，咁大家快啲去留言啦，快啲去留 Q 啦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好難 A 俾你睇嘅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去住咁多先啦。我下次唔係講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留言，仲有分享同埋 like，係要留問題，仲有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